一間建築物咧，都係一個可以講係文化載體啦。勝在好獨特文化嘅一啲嘅建築物咧，就係冇咗。咁呢個係非常之可惜嘅一回事。保育呢個歷史建築同埋呢個城市發展咧，更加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唯一嘅方法咧，就係我哋可以畫一個名單出嚟，咁然之後盡可能去保存佢，盡量嘅外觀係唔改變。其實活化咗個建築物咧，佢唔需要一定係用翻原嚟嘅用途，因為佢原嚟嘅用途可能已經冇咩作用啦。咁所以我哋就俾一個新嘅生命俾佢。嗱，保育歷史建築咧，其實成件事咧，我諗都係一個嘗試嚟嘅。嗱，我哋成日講呢個活化歷史建築伙伴計劃咧，其實我哋簡稱叫 R Scheme 啊，即係 R 就係個 revitalization。我哋揀嗰啲歷史建築咧，其實佢哋都幾地標式嘅，咁佢哋都代表住係香港嗰個社會發展一個里程碑嘅一個見證嚟嘅。你去咗個地方，翻去原來你出世或者成長嘅城市，而你發現你兒時嘅嗰個生活嗰個成個場景全部變晒新樓，其實你個感覺會好失落嘅。冇乜邊個歷史建築嗰個保育計劃裏邊嘅建築物係冇故事嘅，所以故事咧，我哋覺得永遠都應該行先嘅。對於年青人係有需要，佢哋會知道嗰種嘅香港就係咁樣走過嚟嘅嚇，唔單止唔單止係每一個家庭，我哋或者係石硤尾區，其實成個香港都係咁樣走過嚟嘅。